書媛姐姐，做咩嘢？靚仔你又？冇啊！我阻呢啲時間，因為我而家遇到啲好閪煩嘅事，我想同揾你傾傾啊！我想即係你有咩閪煩啫？幫我咁樣得唔得？因為煩乜嘢？我聽你節目都好長一段時間噶啦，咩啫？亦都係你嘅粉絲嚟嘅。你幫我得唔得先？你抽少少時間，因為我知你都好多嘢煩嘅，但係我而家我呢件事都好煩，我揾唔到人去傾啊，亦都冇咩橋可以俾到我。傾咩嘢啫？借錢啊？嗱，唔係啊，你嗰啲好閒啊，嗰啲我而家嗱，因為咧我平時睇你直播間咧都係嗰啲出軌嗰啲賤女人咧連上去嘅多嘅，咁我就見你嘅直播間啲評論員個個都三觀好正嘅，我都想你過嚟幫我去評一評你，所以我今日我就約我老婆上嚟諗住傾下我哋之間嘅事，我哋而家有一啲咩意思啊？都有啲矛盾喺度嚇。出軌就賤係咪？多謝你。咁出軌仲唔賤啊？即係出軌都夠賤啦，係咪咁講啊？咁但係而家即係你出定係你個老婆出啊？咁我冇可能我咁傻，我出軌我打上嚟同你講啊，係咪咁講啊？而家就係佢做咗錯事，佢而家做嗰啲衰嘢，佢而家仲要禮還節曲，佢話要同我離婚。我想問下你邊度人嚟啊？你識唔識得外來媳婦本地娘嘅要啊？我廣州人，我有乜可能唔識先得噶？你真係你話聲好似阿耀啊，知唔知啊？耀啊，唔係聲呢啲嘢。耀啊，人有相即係名啊，同名同姓嘅聲啊，好似嗰啲好大把啊！我只可以講，我因為呢件事，我已經好煩噶啦。嗱，三哥，你咩事？你自己講啊，三哥。嗱，即係唔阻你啊嘛！你而家你唔阻啊！我係連咪啫，咁多廢話，直接講啦，三哥。你唔好叫我三哥，我姓周嘅。唔好講你邊度啦。我有三哥咁高大威猛咁靚仔就好啦，咁多錢就好啦。如果我有佢咁多錢，我呢件事而家就解決咗噶啦。阿書把聲仲似林總啊，茂名啊你直接講啦，三哥。嗱，我件事係咁嘅，即係我同我老婆結咗婚咧，都有成10年噶啦。我哋其實感情一直都還好嘅，都幾唔錯嘅。我哋個女而家都9歲咁大啦，好乖噶佢讀書又好，係好生性嘅。咁啊，自從生咩啊？你講。我自從我哋生咗個女之後咧，咁但係你都知噶啦，而家養大一個小朋友都唔容易噶嘛，好大壓力噶嘛。咁啊，即係講真嗰句，有個女，我在於我嗱，可能我思想可能比較傳統少少，我就都想話追多個仔咁樣嘅。我希望佢可以再生多個仔。咁其實講真，而家都鼓勵2胎甚至3胎啦，啱唔啱啊？咁生多個仔咁啊，湊個好字，人之常情啊，係咪咁講啊？即係一個又係咁生多個都係加多雙快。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冇同你生得到仔，係咪咁嘅意思？係咯，佢一路都陀唔到啊嘛，之前咁我咪好心急咯。咁我就成日都叫佢，即係我都話諗下辦法，我哋一齊生嗰個，大家即係老一輩嗰啲都開心。咁我哋又即係話湊個好字出嚟，咁一對仔女一對兒女，咁就好幸福係咪？佢就唔聽。啊，咁你而家幾多個細佬哥啊？我而家就一個女嘅，一個女而家9歲，想追多個仔。咁你而家佢唔肯生，你連上嚟，你想佢生細佬哥，係咪咁嘅意思啊？亦都唔係淨係咁簡單一樣嘢。我梗係想佢生啊！佢開頭佢就咦我，佢就唔肯生，唔肯生。咁啊，即係你嗱，我再同你講多啲。我而家我老婆嘅外家情況好特殊嘅，佢可能即係因為覺得家庭環境嗰個經濟條件嘅問題咧，佢就硬係就勒住，佢就唔想生。點解啫？冇得解嘅啫。其實就係講嚟講咪就係錢作怪咯。因為我外父咧，錢作怪係因為你唔夠錢。掹緊嗰隻咯，即係講真，即係而家又遇咗件大事嘅，就係即係我外父啊，年紀大咗，咁啊身體唔好啊，咁啊開始啊就出現呢樣問題嗰樣問題。我舅仔佢都係嗰啲輕微腦癱添啊，佢即係反正屋企就要啲錢就要攞嚟俾佢哋去醫，攞嚟去睇病。咁所以我老婆就覺得即係都掹緊，佢就唔想話生啊剩啊咁樣樣。咁講真，我咧作為女婿，咁啊點樣叫一家人啦？係咪啊？家哋一家人。咁我開始我都好盡心去幫手嘅。咁我就即係要出錢，要出力。你話去醫院去照顧佢啊，倒屎倒尿我都係有時間，我都會照做嘅。咁啊前後，其實我都俾過唔少錢嘅。咁講真，俾錢還俾錢，但你唔係無底洞咁樣一路落去噶嘛？係咪啊？我哋結咗婚，我哋有自己嘅屋企要養噶嘛。咁但係佢3日唔係兩頭，又話醫院嗰邊要俾錢啊，成啊咁樣。
咁都好麻煩，好煩嘅。咁其實你有冇俾過錢嘅啫？我梗係有啦，但係我哋唔係話嗰啲做大生意嘅嗰啲人，即係就係話